呢種講法咧，明顯係將結婚率下降嘅原因咧卸膊俾女人咯。好多評論咧話咧，好多而家啲時下嘅女仔咧，俾嗰啲偶像劇啊、短視頻毒害啊、自視過高啊，跟住就唔肯結婚喎。即係幻想到50歲都依然有霸道總裁愛上絕經的我係嘛？50歲未必絕經嘅。樹屏劇嘅用戶畫像顯示咧，確實係女人佔大多數嘅，有60%到70%，而付費意願方面咧，女性亦都係更高嘅。咁嗰啲甜寵劇有叫睇嘅，睇完之後紅粉飛飛，精神煥發。2020年嘅人口普查年鑑顯示啦，30加嘅男性結婚意願咧明顯係高於女性嘅，有65%嘅男性咧係想即刻結婚嘅，而女性咧只係佔咗48%。到2023年啦嘅一線城市呢一個差距咧拉得仲大，男性50%，而女性只係剩翻28%想結婚。所以啲網友批評啲女仔沉迷於呢個甜寵劇啊、網劇，不能自拔，唔願意結婚，係咪有啲道理呢？呢種講法咧，明顯係將結婚率下降嘅原因咧卸膊俾女人咯。2023年嘅教育部嘅數據啊，女性接受高等教育嘅比例咧，明顯已經反超咗男性啦。咁好多女性普遍都經濟獨立啦，咁啊自然啊冇咁依賴婚姻咯。女性對於婚姻嘅要求更高咗，希望更高質量嘅婚姻啦。咁你有錢你想過得舒服啲㗎？結婚唔舒服咩？舒唔舒服見仁見智啦。反正離婚率係連續18年上升，仲有75%咧係女性主動提出離婚，證明好多女人都意識到婚姻風險，要主動及時止損。女人睇呢啲爽劇啊，都只不過係招消遣嚟嘅啫，冇諗到成為咗人哋攻擊自己嘅理由。有咩辦法啫？好多人屙屎唔出到賴地硬呢。